呢一個 philosophy 即係呢個哲學咧，其實係我覺得我哋要做嘅責任嚟。光影啊，就好似好好靚啦。咁第二張咧係啲代碼啦，就好似好有邏輯咁啦。第三張係一張空白嘅嘢嘅。點解係空白咧？係因為需要你填上去。真正帶到俾社會一啲價值或者係改變係咩咧？大家其實咧覺得啲 art 係咁樣樣，係啦。如果話覺得 art and technology 係咁樣樣，佢背後就係咁樣樣，係啦。背後呢啲嘢可以做成咁樣樣，咁但係點解係咁樣樣？大家都覺得 media art 或者 art and technology 應該係哇好刺激㗎，好震撼啊咁樣樣。但其實佢可以好冷靜，好悶，悶唔係一定係差啊呢種。咁所以我覺得對個社會責任就係你要話俾大家知 art and technology 加埋一齊，佢有一種方法喺度係令到你嘅美學係得以地培育，成為一個更加認識傳統之餘又可以行多一步。因為好多時候我哋會將佢排斥於傳統藝術之外。咁但係其實如果通過呢一種咁樣嘅方法，反而倒翻轉頭，你可以欣賞，甚至乎認識，甚至乎從事傳統藝術嘅話咧，我覺得呢個就係會最高層次我哋可以做得到嘅社會責任。之後教嘅眼耳鼻舌身體，因為眼耳鼻舌身係我哋感知呢個世界嘅基本嚟嘅，係啊。而我覺得咧，media art 佢即係好似即係我成日都咁講啊，其實咧 media art 係可以將呢啲嘢咧瘋狂喺度加落嚟，咁咧而唔係就咁將佢連埋，咁就係㗎啦，得㗎啦，連埋咗。你要話俾我知，我點解要連埋？即係呢一個 philosophy， 即係呢個哲學咧，其實係我覺得我哋要做嘅責任嚟。即作為一個媒體藝術家，即又或者 art and technology 從業啊，你唔解釋到嘅話咧，你只係提供你一啲娛樂咯。好靚啊，哇，好好聽啊，咁唔係壞事嚟嘅，我覺得。但係當我哋嘅社會已經去到咁進步，娛樂完全唔缺乏嘅話咧，我哋其實係需要更加多嘅美感。我成日都覺得即雖然唔會發生咧呢樣嘢，我覺得中學就要需要讀哲學啦，即需要諗多啲，因為我哋即我哋個教育制度係你係咁訓練你嘅技術啊，即訓練你計數，訓練你一啲嘅背誦，或者我好叻做啲咩嘅，好叻寫啲乜嘢咁樣，但係永遠冇訓練到個思維模式，或者個邏輯模式。咁其實如果我哋講美感嘅話，去到最後嘅都係講緊嗰個思維嘅方法。究竟點解會有美感出現？我哋如果唔諗呢個問題嘅話咧，我哋就只係望到實物，好睇，都睇到表面。係咁，但係如果我哋能夠擔當起呢個咁重要嘅責任，將呢啲眼耳鼻舌身連埋一齊，等佢哋思考多啲嘅話咧，咁大家就唔會淨俾得娛樂。OK， 係娛樂係好事嘅，但係我哋可能需要更加多娛樂以外，甚至乎更加優質嘅娛樂。